好多人咧睇嗰啲運程書喎，會講咧今年可能咧你有一啲咧凶星啦纏繞住你喎，或者有啲人睇完相之後咧都話你有啲今年有啲可能大破財星啊啲咁，究竟點算啊？點樣化解？原來風水上邊咧都有啲簡易方法咧去幫你化解嘅。首先講下先，如果啲人咧聽過大破財星，咁點算啊？你去買啲貴重嘅物品咧就送俾你啲屋企人嘅。咁另外可以咧平時咧擺一啲黃水晶嘅飾物啦，或者擺設咧擺近自己身邊嘅，好似呢啲咁樣都得㗎啦。咁另外咧，有啲人今年會聽過咧有個大病星喎跟住你，咁點算係大病星？你可以去一啲咧診所啦，或者去啲醫院度咧，將啲碎紙啦或者碎銀咧就放喺嗰啲地方嗰度，然之後咧就擺一個咧銅葫蘆，咁你嗰個銅葫蘆裏面有黑色西碎喎，可以幫你化解一個病星嘅。咁另外咧，有人聽過話，咦？我今年有個車禍喎，咁啊呢個車禍嘅點算咧？點樣去化解咧？原來咧呢個係一個大災星嚟嘅，咁可以你就可以咧去一啲好似遊樂場嘅地方啦，玩啲碰碰車咁樣，咁係一個輕微嘅小化解。另外仲可以喺東北位置咧擺放呢個叫銅太極，咁呢個可以化解呢啲大災大煞嘅。咁另外有啲人聽過啦，今年可能咧會有啲可能叫做血光之災，咁點算血光之災？咁原來咧可以咧去一啲捐血啦，或者去洗牙啦，甚至去做一啲身體檢查去抽下血咧，都可以化解一部分嘅。另外可以帶啲叫金運石嘅飾物啦，跟住喺身邊就可以化解你血光之災嘅。咁有啲人咧就話，今年原來咧可能有個是非星喎，即係可能有呢個官非是非咁，究竟點算啊？原來可以咧去一啲法院嘅地方咧行個圈，咁跟住屋企可以擺一嚿咧紅色嘅精神嘅飾物咧，就可以化解㗎啦。咁啊記得咧呢啲咁好嘅資訊咧，唔好錯過分俾啲其他朋友仔啦。